點解有啲人北上退休之後，朋友多咗，反而更孤單？融入唔到，未必係你嘅問題，可能係個圈有問題。成日笑住寒暄，其實係屬靈最攰嘅社交。Hello 大家，我係雷叔。樂活人生係由雷叔的退休生活出品。呢個系列唔止講退休，仲傾下人生後半場嘅清醒、自由同智慧。今日想傾嘅話題係退休北上之後，點解我哋咁努力融入，反而會覺得越來越孤單？好多人北上退休，第一個念頭都係要快啲識人，唔好咁孤單。於是你會發現自己乜群都入，乜飯局都去，乜活動都話好啊。表面上好熱鬧，實際上你開始覺得自己好似返緊一份冇薪冇假，仲要保持笑容嘅兼職。呢個就係屬靈北上其中一個最隱蔽嘅伏位。假融入。伏位5，用社交數量換安全感。年輕時多朋友代表選擇多，但去到人生後半場，社交數量上升，往往代表你冇揀。你唔係真心想去，只係唔想被落單。你唔係享受聊天，只係怕返屋企太靜。呢種社交表面係融入，實際係消耗。一個好殘酷但好真實嘅觀察。如果你每次社交完都需要幾日先回氣，咁嗰個圈其實唔適合你。解法1：接受唔需要融入所有圈。屬靈之後，最重要嘅唔係合群，而係合身。你唔需要同所有人啱傾，你只需要同一小撮人。唔使扮。實用做法3步。1：主動退出令你攰嘅群，靜靜地，唔解釋。2：保留1、2個講真話唔尷尬嘅關係。3：每星期至少1日，完全唔社交。記住一句雷叔式邏輯：孤單唔可怕，扮合群先最消耗。解法2：建立低密度、高真實社交。屬靈社交其實應該反過嚟做，密度低啲，真實高啲。唔一定成日見，但見面唔使交氣。可以係一齊散步，一齊飲茶唔講八卦，甚至一齊靜靜坐。你會慢慢發現，真正適合你嘅關係係唔需要經營得太用力。用一個輕反差嘅觀察講，成日要搞氣氛嘅社交，多數都冇氣氛。根據 University of Chicago Loneliness Research 指出，Meaningful connection, not social frequency, predicts emotional well-being in later life。簡單講，屬靈幸福感取決於關係質素，唔係你有幾多飯局。我見過一位北上退休嘅朋友，初時日日有節目，行程滿過返工，但有一晚，佢同我講一句好真嘅說話。我發現成日笑嘅時候，反而最唔想講嘢。後來佢慢慢減少應酬，只保留2、3個可以一齊靜落嚟嘅朋友。佢同我講，而家生活冇以前咁熱鬧，但我開始覺得自己喺度生活，而唔係喺度表演。北上退休唔係重新證明你合群，而係終於可以選擇唔再勉強自己。成個5大伏位對應解法系列，我想幫你守住嘅只有一樣嘢，你嘅能量。最後留你一句，亦都係成個系列嘅收官金句：人生後半場，寧願朋友少，都唔好關係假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覺得有用，唔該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 撳埋個鐘仔，分享俾朋友，一齊活得自在，做自己，開心啲，睇開啲，樂活人生。我係雷叔，下次見，拜拜。